即係呢兩個禮拜 keep 住去用咧，可能1至2日咧，咁其實佢嗰個酸痛或者腫痛嘅效果已經比起之前好得快好多咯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次我就試用咗呢個微波力嘅電磁波理療儀。咁因為我之前運動扭傷過個膝頭哥啦，咁就依家平時翻風落雨咧，都會有呢個陰陰痛啦。咁就好似我用咗呢個即係電磁儀之後咧，咁就嘗試用咗2個星期啦。咁明顯佢發作嘅時間同埋嗰個痛嘅感覺咧，都比之前會少咗嘅。咁譬如用嗰時就係咁樣將個腰帶咁樣包喺個腳度收腹。咁除咗頭先包喺我膝頭哥嘅法之外咧，咁其實我有時可能做完健身之後咁腰背痛啊，咁我都會即係嘗試用個腰帶包喺嗰個位置。咁的確係會即係促進咗嗰個修復嘅速度啦。因為平時可能做完健身之後個酸痛要成幾日嘅時間，但係今次咧其實即係呢兩個禮拜 keep 住去用咧，可能1至2日咧，咁其實佢嗰個酸痛或者腫痛嘅效果已經比起之前好得快好多咯。所以我其實都覺得呢部理療儀咧係對啲腫痛嘅舒緩咧係幾有幫助嘅。